喎。點解會有《愛回家》呢首歌咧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哋有《愛回家》嘅朋友嚟到，我哋不如有請佢哋上台同我哋一齊講聲嗨好唔好啊？我哋有請強哥。子仁。乖地啦，知唔知 ？OK， 我哋有嚴謹，龍福男神啊，哇！今日男神親自到場 ，OK， 霞姐，哇，好溫柔㗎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茶生，當然唔少得劉小姐 Amanda。好，我哋一齊同我哋嘅現場觀眾、現場嘅朋友打個招呼好唔好啊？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認得佢哋啊嘛？雖然佢哋咧就係通常喺夜晚8點鐘同大家見面嘅，不過因為今日咧鄰舍團年飯，佢哋特登嚟到現場同大家打個招呼，say個 hi， 不如大家同佢哋一齊 say 個 hi好唔好啊？大家好 ，hello， 好啦，朝頭早8點嚟咗啊！朝頭早一早8點嚟咗，佢哋真係好支持我哋嘅項目嘅嚴謹。不如就同我哋啲義工打下氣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老婆講先啊嘛。好啊！結咗婚了咩？Sorry， 我女朋友講先啊。劇透。好咁啊喺呢度咧，我恭祝各位打個招呼先啦，係咪？打招呼，打氣啊！好咁啊，今日咧，我覺得咧好開心啊！喺呢度咧，見到咁多嘅算唔算將軍澳區嘅鄰舍？西貢將軍澳區嘅鄰舍啦。咁我覺得鄰舍守望相助係非常之緊要嘅。我覺得大家一定咧要秉承咧中國人一個咁好嘅傳統，將佢宣揚開去。冇錯啦，咁啊嚴謹哥你又點咧？我都成日喺西貢將軍澳出沒㗎，所以應該都見到我啊！我淨係講一句嘢，加油！好，加油！茶生。咁我好高興咧，今日喺台上咧又可以同各位司長啊、局長一齊咧做呢個一齊食呢個盤菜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咧，我哋要打氣啊嘛！各位義工啱啱見到咧，嗱，我哋今日其中一個主要嘅要講嘅禮貌啊，各位義工非常之有禮貌，我好高興，非常之好啊！多謝你哋。好，各位義工，茶大狀咧讚大家非常有禮貌啊！咁啊，劉小姐你又點咧？我都覺得年輕人咧有禮貌係應該嘅，同埋鄰舍咧一定要咩守護相助，冇錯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係啦，劉氏集團都係咁講㗎，嗬。係啦，我哋要向前嘅。冇錯 ，keep it up。耶！好啦，執到寶嘅強哥。我覺得鄰舍同我哋愛回家嘅宗旨都好接近嘅，即係大家關懷啊、包容啊、互相扶持啊，呢啲同我哋嘅劇嘅宗旨都一樣嘅，所以愛回家同鄰舍一齊為社會、為大家服務嘅。好，子仁。好緊張嘅，我都係西貢嘅朋友嚟嘅。哦，西貢嘅咁所以見到大家對大家咁關心係好，所以我哋嚟呢度咧都想將呢個精神傳開去嘅。冇錯，係，所以大家努力啊！努力！阿子妮，你又要努力喎。係我見到大家咧都係好熱情嘅，所以咧都感染到咧我哋一班人咧都好想咧，好似喺愛回家嘅我哋咁啦，互相去幫助大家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冇錯，呢個好緊要啊，豪哥。係咁咧，我都係住喺將軍澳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咁今日見到大家咧，啲年青人咧都好有禮貌啦，好有善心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平時對隔離鄰舍咧。